各位標迷你哋好啊，又係我 number 七 watch 豬仔，咁啊早上嘅11:00啊嚇，咁啊而家今日係星期一啦，開工日啊嚇，咁啊呢只標咧就係呢個阿伯。亞柏嘅熊貓喎，咁啊前兩日豬仔介紹過呢個黑白熊貓啦，黑色同白色嘅嚇，咁有啲標迷咧就覺得喂黑白熊貓有冇咩咁特別啊？有冇啲特別啲嘅顏色啊？嗱，我款啊自己中意啊，真係個價錢都好啱啦，咁啊豬仔咧就揾咗呢只金黑熊貓翻嚟喎，嗱好靚仔喎，其實個金同黑嘅配搭咧都好靚喎，比起黑白熊貓咧就當然係特別啲啦個顏色，咁但係功能上面咧同價錢上面咧都係一樣喎，同呢個黑白熊貓。好啦，試下拉近呢個鏡頭俾大家睇先。嗱，咁呢只咧就係一隻石英錶啦，行電池啦，係一隻亞柏嘅熊貓款啦 ，Chronograph 嘅熊貓款啦，我哋叫做。咁你見到佢咧細緻做工位置都唔錯喎，做得下金色嘅放射性紋錶盤。再加上特字字釘嘅刻度，咁而特字字釘嘅刻度咧，你睇到咧，佢咧12:00位置就做咗拉絲緊拋光嘅，其餘嘅刻度咧就做咗光身嘅拋光嘅處理。咁啊，左右兩邊眼仔啦嚇，咁啊嗱呢只錶咧就冇做秒針噶嚇，冇做秒針嘅嗱，淨係。個喐緊嗰支咧就係 Condo 嘅計時碼錶針嚟嘅，咁佢仲要係 flyback 啊非返嘅一個嚇，咁啊 start stop reset 係啦，咁你見到邊邊近咧嗰啲針就會彈翻轉頭去邊邊嘅，就唔會行一圈嘅嚇。咁啊另外咧我哋見到咧9:00位置同3:00位置有兩個小圈仔啦，3:00位置就係一個24小時顯示，咁啊隨住我哋時間轉動咧佢就會話俾我聽 AM 定 PM 啦，而9:00位置咧就係一個這個計時碼錶的分針的計時碼錶，而6:00位置的格仔就是一個日曆窗，但這個日曆窗都很特別，就是熊貓款很多時候都放在4-5:00位置，它放棄了一個小秒針盤就換上了這個日曆窗，但是日曆窗就非常大隻非常大氣很好看的白底黑字，因為熊貓的通病就是很難看它的日曆太小隻，而這個日曆就夠大隻。咁好啦，時分針加埋黑度後面點，應該都有夜光嘅，同埋有條黑色嘅內影邊框啊，金撞黑襯翻隻眼仔嘅。好啦，我睇下佢夜光先。咁啊，時分針加埋黑度後面嘅點，應該都有夜光嘅。我睇一睇，係啦，時分針嘅夜光會清晰啲，黑度後面點夜光都係弱啲，始終都係平價錶啊。好啦，咁啊，但係 Condo 個按掣咧同個機芯都唔差嘅喎，佢採用咗呢個日本嘅機芯啦嚇，咁啊呢個計時碼錶咧大概3年到啦就需要更換電池一次嘅，咁啊坊間而家換大概係講緊30蚊40蚊左右啦，咁啊撳著咗呢個 start 啦，嗒一聲嘅個感覺，好有手感啊 ，stop reset。好啦，咁啊，剔起咗錶冠啦，錶冠咧就做咗一個拉推冠嘅，因為呢只錶咧就做咗10巴嘅防水啦，做咗一個拉推冠。剔起咗錶冠之後咧，我試下向上轉動，順時針方向校時間嘅。校到6:00附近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半格校嗰個日曆窗，半格我哋向上轉校日曆窗，一格一格跳嘅都係，都幾好手感噶，嗒嗒聲嘅。好啦，校完曬之後撳翻入去一個拉推罐。好啦，錶圓玻璃邊位置咧就係一個不鏽鋼光身嘅錶圈啦，拋光嘅處理啦，你見到佢做咗拋光處理嘅，都幾靚仔啊，幾有質感嘅。錶腳位置咧做咗拉絲不鏽鋼嘅，延伸到側邊部分咧就做咗拋光。錶帶咧都好扎實嘅喎，成隻錶雖然佢唔係實心鋼帶啊，用咗鋼片帶啊，但係咧都屬於好厚身，同埋咧嗰個鋼片帶咧都係好扎實啊。咁啊做咗拉絲花紋嘅錶扣位置咧就做咗一個接疊式嘅保險錶扣啦，上面都有亞柏嘅 logo 喺度啦，做咗蝕刻嘅撳掣打開做咗光身薄橋，睇埋個錶底啊，我哋錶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底蓋啦，咁上面寫10巴嘅防水啦 ，stainless steel 啦，不鏽鋼啦，嚇同埋咧用咗 VK64 嘅機芯啦，寫住咗嚇，咁啊唔係花咗有個膠膜喺度專微滅啊，咁 VK64 嘅機芯咧就係一個行電嘅石英計時碼錶機芯啦，一個非返嘅機芯。
心啊。好啦，咁啊質量相當之好嘅，其實個機芯都非常之準確嘅，每月時間標準誤差值咧，只係講緊一個月正負20秒啊，即係一日咧係少於1秒鐘嘅誤差嘅。咁好啦，咁啊嗱，呢一錶咧就幾有手感喎，拎上去都嚇，咁我試下磅下俾大家睇下個重量先，都有啲質感嘅，有冇140幾個 gram 咧？係啦，146.7個 gram， 147個 gram 咁滯啦嚇。好啦，咁啊嗱。呢隻錶咧就係豬仔嘅心水推介啦。咁如果黑白熊貓你都覺得普通嘅話，呢隻金黑熊貓你又點睇咧？咁我自己覺得咧，金黑熊貓都比較特別嘅，比較容易襯噶。咁啊，豬仔推介幾多錢呢？唔講你聽住，講埋尺寸先。嗱，上次可能有啲片豬仔拍咗冇睇啦，大家黑白熊貓你就未知係咩尺寸。咁屬於大錶徑啊，呢隻係44mm 嘅錶徑亞伯熊貓。咁啊厚度咧12.2mm， 而 lug to lug 咧就去到講緊係50嘅。咁錶帶方面咧就用上咗呢、這個22M 嘅皮帶啊，22M 嘅皮帶。咁其實咧拼上去啦，我當舉個例啦，求其攞條黑色皮帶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啦，咁啊嗱，其實黑色皮帶咧都好襯喎嚇，隻錶如果配咗條黑色皮帶都唔錯啊，個手感都好好嘅，唔錯嘅。100多蚊換條皮帶咧，撞翻條黑色皮帶都好型，好有型啊！金色嘅放射性紋錶盤嗱，金錶盤嘅熊貓咧，我相信你未必有啊。嗱，黑白熊貓你可能會有，冰藍熊貓你都可能會有，但係咧金黑熊貓咧好正好正嚇，金色嘅放射性紋錶盤啊。好啦，成隻錶好有手感嘅，戴上去俾大家睇下咩感覺先。咁咧嗱，戴上咗豬仔14.8cm 嘅手腕啦，咁其實咧都 OK 喎。雖然個錶盤係大啲啲，但我自己覺得整體成隻錶都好靚啊，好順眼咁啊，好舒服嘅。好啦，咁啊豬仔推介928蚊，係啦，928蚊，同上次一樣啊，928蚊，超筍價啊，真係諗都諗唔到啊！如果我就咁憑感官咧，我覺得呢隻錶最少都值1,500蚊嘅，真係嚇。咁啊，居然係1,000蚊有找啊，928蚊。咁豬仔有三隻現貨嘅，咁啊，今個禮拜四五咧再有多三隻翻，總共6隻。咁如果你上次咧黑白熊貓已經有少少心動噶啦嚇，咁啊金黑熊貓又點睇咧？咁啊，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就可以喺標題嗰度揾豬仔 WhatsApp 電話啦 ，WhatsApp 俾豬仔又得，打俾豬仔又得，話俾我聽你中意隻手錶，想喺佐敦店攞定荔枝角店攞。嗱，呢隻錶真係好正啊，我自己覺得又唔會太誇張嘅，其實好似我今日著件衞衣咁，我都覺得可以配搭得到嘅。咁好啦，如果中意只錶嘅你咧，就 WhatsApp 俾豬仔好冇，打俾豬仔。好啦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